其實咧，我呢排咧都好少出聲啦，我都係喺度觀察嘅，同埋咧我都好喺度觀察Donald Trump 川普嘅，即係覺得其實好多時咧川普而家即係去做嘅好多嘢咧，都翻轉咗我之前咧對民主黨同埋最緊要係對川普佢本身我嗰啲即係嗰啲睇法嘅。其實我就覺得咧Donald Trump 川普係一個好有能力嘅人嚟嘅。即係你唔好睇佢花 fit，即係花花公子咁嘅表現啊，同埋一直點樣，但係佢個智商、佢個能力、佢個智商真係好高嘅。即係如果你哋即係大家學得到川普10%你都會好成功。即係點樣嚟講咧？即係話川普佢就係即係有嗰句就佢就講嗰句，佢就唔隱藏。所以點解佢選到共和黨個黨魁同埋即係選到總統，佢有佢嘅特色嘅。佢唔怕你鬧佢啊！你越鬧佢，佢越精神。你鬧佢，佢鬧翻你，係嘛？佢鬧你係唔使本嘅，但係當佢鬧咗你之後咧，佢講嘅好多嘢都係真嘅。咁你譬如即係如果係特朗普咧，唔係上台揭咗民主黨咁多衰嘢出嚟，我真係唔知㗎。因為民主黨係花言巧語㗎，美國民主黨花言巧語，永遠都係有個好高個道德嗰個大棒。搞到你好似即係無地自容，我自己好衰啊！其實民主黨真係偉大啊！咁但係你知唔知道，即係川普啦，最近咧佢即係揭咗民主黨個大本營明尼蘇達州嗰個即係索馬里嗰啲難民啊，嗰啲咁嘅即係貪腐啊，即係同即係嗰啲即係貪腐造假嗰啲，同嗰啲國會議員啊，索馬里籍嗰啲國會議員喺明尼蘇達做嗰啲即係造假同埋貪腐嗰啲咁嘅大案，大概係10億美金，即係話等於係響明尼蘇達有一個索馬里嘅小國家咁樣。咁然後咧，美國啲納稅人咧就交晒啲錢，即係佢攞晒即係呢個明尼蘇達呢個索馬里呢個社區啊，嗰啲難民咧就無啦啦每年都越湧越多入嚟，咁攞成10幾億美國嗰啲納稅人嗰啲錢。咁唔使做嘢嘅，就係收福利嘅嗰啲索馬里嗰啲難民。咁即係等於各中國啦，即係等你本地嗰啲明尼蘇達州嘅咧，佢就係嗰啲斯堪特啦、維亞白人嗰啲地區嚟嘅。咁變咗啲白人咧都怕咗佢，都唔敢得罪索馬里嗰啲外來者，因為佢一入就民主黨入咗嗰啲索馬里嗰啲難民，一入10幾萬係嘛？咁你大晒，你人多嘛，選票都係你嘅。所以得罪咗你索馬里嗰個選票，嗰啲難民嗰啲選票咧，點做到官咧？係咪？所以民主黨真係。